Woke up in the morning, I don't wanna go to work. Work for next to nothing and my boss is such a jerk. 歡迎收睇關你學校事。而家嚟到嘅係同濟大學吳志熹，今日要俾你睇嘅係同濟生嘅日常。3、2、1 Go！ Through the midnight, give me the sight I shine in the light up. Locked in the movement flow, round the room, yeah, you got me OK， 介紹少少先。呢一埲牆呢，就係我哋平時建築生將自己畫作擺上去嘅一埲牆。你見到啦，呢啲圖呢，就係我哋每個星期都會輸出嘅一啲內容。佢個 system 就係，即係佢一開學期頭呢，就俾咗一個 project 嘅，即係個要求啦。跟住呢，就俾我哋，咁呢，我就每一堂呢，就推進諗唔同嘅 idea， 你就畫唔同嘅圖啦。我哋做唔同嘅分析啦，我哋做唔同嘅模型啦。呢個就係我嘅模型，而家又有新嘅階段啦。It's 9:04 p.m. 而家時間係9:04，即係9:04。建築生就係啱啱上完應該係構造課，而家仲要做埋啲模型。呢個就係建築人嘅。OK， 繼續做。你而家係睇到嘅係光影節咯，一個結題嘅一個展出啦。呢件國際光日咧，顧名思義就係玩光啦。喺呢一個節日裏邊，所有展出嘅作品都係我哋所有同學分組做嘅作業。我覺得幾得意嘅概念就係同一個光製造一個互動。咁我嗰組咧就係用咗一個工程圖案嚟控制嗰條光帶上面嘅每一個 LED 燈，從而嚟實現呢一種用光嚟演繹心情嘅變化。前面係咪即係一瞬間？哎呀，我講緊啲乜嘢？點解想介紹呢？因為大學真係好自由，你可以做你自己想做嘅嘢。我中意玩嗰一種偏鄉村類、有主題性比較具體嘅功能比較簡單嘅一啲建築競賽，因為我覺得好有意思。嗱，譬如話我有競賽係設計一個幼稚園，西非嗰邊為佢哋設計一個幼稚園，其中係包括課室啦、教師用嘅辦公室啦、飯堂啦、玩樂嘅空間啦。咁點解我想玩呢啲競賽呢？佢令我哋喺揾資料嘅時候學識咗當地本土建築嘅一啲特色，呢個係我覺得幾有趣嘅地方。從一個專業嘅角度去接觸呢一種文化，去學習佢哋本土嘅歷史，然後去為佢哋設計一個基於佢哋文化，但係又加入咗我哋創意嘅一個建築，而呢一啲就正正係建築學嘅魅力所在咯。我想俾你睇一睇我平時上堂我會畫啲咩工程圖紙，我哋叫渲染圖，展示你呢個作品真實嘅室內空間。呢一個就係工程圖紙，呢啲叫平面圖。咁仲有啲咧叫剖面圖同埋立面圖。平面圖係用嚟展示平面上嘅佢一啲佈置啦。咁呢一啲咧都係我哋平時要做嘅專業性嘅嘢咯。嗱，其他大學我就唔知啦，但係可以同你分享少少我自己學校嘅嘢。喺大學呢，其實好 free 噶，你冇聽錯，係真係好 free 啊！你可以自由咁着衫啦，自由交友啦，自由咁玩啦，自由嘅作息啦，甚至自由咁樣健身你都得噶。唔同嘅專業有唔同嘅堂。專業課呢，就係集中喺星期三同星期四，所以2、5、6日基本上係冇咩做嘅。你就係你生活嘅主宰者。雖然有時候啦，因為身邊同學好勁，所以會有壓力咯。但係強者何嘗唔係喺一種環境裏邊塑造出嚟嘅呢？所以我亦都會豐富自己嘅學習，識嗰啲朋友啦，咩都試下，係咪？周圍睇下啊！但係最重要嘅係堅持每一件自己中意嘅嘢，你人人都係潛力股。